午安，大家好，我係風水樓王陳貴龍。我哋喜愛風水嘅人士咧，有關注風水嘅人士咧，成日講緊話消防局係一種煞氣啊。咁啊，我哋話我哋認唔認知消防局係一種唔好嘅氣場咧？要視乎嗰個消防局嘅外牆嘅顏色。嗱，正我身後咧，呢個係中環中區嘅消防局。佢啱啱個外牆咧就唔係一般消防局咁樣啊，呈現一個紅色嘅。咁當然佢呢個可能係一個辦公大樓咁樣，所以咧佢外牆咧就冇呈現一個鮮紅色嘅狀態。嗱，咁的確咧，我哋話咧，我哋風水學咧要分係承煞唔承煞咧，係因為佢干擾緊個五行去論嘅。嗱，所以個紅色個外牆嘅消防局咧，對於宅內人嘅風水係的確有影響。而我背脊呢一個嘅消防局咧，就唔會提負嘅能量出嚟嘅。以上由陳貴龍提供資訊俾大家，多謝大家觀看我嘅影片。